有冇搞錯啊？你哋我妹姐喺尖沙咀新開咗間任食海鮮潮牛加刺身火鍋嘅放題喎，無限時300幾蚊，任飲任食4個鐘啊！你哋仲未知咩？我哋就喺尖沙咀泰興廣場2樓，尖沙咀 B2出口出到嚟行幾步，左手邊就見到噶啦。一開全部都係蒸汽，裏邊咧可以煮到180度，煮出嚟嘅湯底咧相比普通煲係好飲好多噶。嗱，呢啲海鮮咧都係任你哋撈噶，你睇下，哇幾新鮮！呢度咧大大話話都有10幾種海鮮喎，有鮑魚、有蟹、有蝦、有蜆等等，全部都係每日新鮮到貨噶。嗱，我哋呢個石鍋爐係好勁噶，你想蒸又得，打邊爐又得啲海鮮。刺身咧，我哋都有10幾款噶，任食喎。潮汕牛肉啦、吊龍、雪花、翅病、五花子、野飲、汽水、啤酒、1664呢啲通通都係任飲任食噶。因為咧我哋新開張呢嘅好夫啊，提前 call 我妹姐，午市先可以無限時喎，晚市係150分鐘噶。依家新張期間提前訂座，仲有刺身拼盤送添。